你有冇諗過，你食緊嘅每一啖發酵食品，例如泡菜，其實都係一場活生生嘅迷你生命奇蹟？喺呢啲酸酸辣辣嘅美味背後，藏住一個你絕對估唔到嘅健康秘密。微生物嘅力量遠超你想象，佢哋唔止係食物嘅守護者，更係你腸道嘅革命者。呢啲細小到肉眼睇唔到嘅微生物，透過發酵過程，將複雜嘅營養素轉化成更容易被我哋身體吸收嘅形式。佢哋就好似你腸道裏面嘅小幫手，唔單止製造重要嘅維他命，例如 B 群，仲預消化咗好多原本難以消化嘅物質，大大提升咗食物嘅營養價值同我哋嘅免疫力。從腸道健康到情緒穩定，發酵食品嘅好處數之不盡。佢哋係真正嘅超級食物，用最天然嘅方式滋養你嘅身體。所以下次當你食泡菜、乳酪或者面試嘅時候，記得多謝呢啲微生物啦，佢哋為我哋嘅健康默默耕耘。